佢就話俾阿迪，佢話跌極都跌唔落喎。佢話可唔可以將個流貨位推高咧？定係其他車股仲直博咧？我就唔係好明點樣跌極都跌唔落，兩支大陰燭就出咗嚟啦，十天線、二十天線都穿埋，咁樣叫做即係俾阿迪點樣？我睇唔出咩叫跌極都跌唔落，我唔知道大家點樣去形容啊。所以個問題就係你要面對，或者你如果嘗試去做短線部署嘅話，第一方面你要用個圖表嚟去做決定。啱啱講緊睇日線圖啦，都已經唔夠準確。如果你開個小時圖出嚟啦，比亞迪係仲差嘅。今日係成支大陰燭隊出嚟，穿咗喺講緊幾日嘅橫行區間平台上面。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嚟講，比亞迪有貨嘅反而係講300蚊諗止蝕咯。如果你嚟緊未來諗住，喂，股王部署上面同樣道理啦，啲政策啱啱開始出嚟嘅時候，汽車下鄉、新能源汽車下鄉嗰時，200蚊、200零蚊嗰時，你唔買300蚊，你先走嚟追，你又博佢股王，咁你咪預咗行一個好深好深嘅 V 型咯。以前騰訊行股王都試過中途有一段 period 一年半年左右嘅時間跌30幾%噶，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嚟講，你揸得比亞迪啦，你一定係長線為主，咁最好分住吸納咯。做唔到分住，比亞迪分住吸納好離地噶。做不到的情況下，你不會在這些位置出手的。嗯，好，他的問題的後半段是問其他車股會不會更加直博呢？在騰訊和其他車股來說，比亞迪和其他車股來說，你怎麼比較呢？其實我想你看回現在，不要只聽我說，市場上任何人，我真的未見過有人會覺得有些東西會勾比比亞迪的。你想想，even Tesla的股價走勢上面都未必，即是在這段時間都是跑輸比亞迪，原因不是市場成班傻更更咁樣去炒比亞迪啊，冇嘢炒啊，入場費貴啊，貨源貴邊，唔係咁樣去炒。事實上，比亞迪有好完善嘅電池供應鏈，有完善嘅半導體供應，個電動車發展上面啦，行業首選龍頭上面 Tesla 都冚唔到佢內地嘅地位上面嚟緊未來博佢甚至出口等等。咁所以你話行業首選向來都係比亞迪，但問題就係講緊當你做唔到分注吸納嘅時候，你退求其次咪買其他車股咯。但其他車股就不會想咩吉利啊、長城啊，特別傳統汽車佔比比較大嗰啲股份。如果你死都不肯買啲高估值股份，簡單啲咁講，你開個報價機見到百幾倍 PE， 你覺得好唔舒服，唔想買。汽車上面我比較中意咪廣汽咯，但問題就係講緊佢的確係比較落後，所以呢輪升浪上面佢都由6蚊升到8蚊，論升幅啦，跑輸成個汽車板塊，但安全嘅，咁純粹風險回報上面比較合理啲。所以如果你要買啲估值合理嘅汽車股，我會揀呢啲。但不代表他們是跑贏比亞迪，短線跌起上來的時候可能跌得比亞迪那麼多，但因為問題是之前升得那麼厲害而已。好啊。